現場有冇朋友仔係識得揸車㗎？可唔可以舉個手嚟聽下？嗱，識得揸車唔一定要有車牌㗎嚇。識得揸車嘅朋友有冇？有。嗱，如果你係司機嘅話咧，可能你都曾經遇過一個咁樣嘅朋友，佢會教你揸車。喺你好專心揸車嘅時候咧，你側邊就會傳嚟一聲：挨咗，出得，俾油啊！手上機停！哇！你咁樣揸車唔得㗎喎！當你聽到呢句説話，聽到呢啲聲音嘅時候，你真係好想同佢講：不如你揸。其實反而你要多謝呢一個人，因為佢令到你嘅旅程唔係淨係得自己一個，而且仲唔會去行差踏錯。金雲19自駕遊 Stephanie 覺醒感言。試過問個天，呢個世界公平咩？有人一出世就揸法拉利，而我呢，就揸個爛鬼前七，死火流後爆胎樣樣齊。以前我成日問自己，點解人生條路咁難行㗎？最興係乜嘢啊？日日 OT 到懷疑人生，但升職加人工呢，就永遠冇我份。嗰個準時收工、成日射波個同事竟然有得升咯！我以前成日問自己，點解我做乜都唔順？點解我連運氣都衰過人㗎？嗰陣時我真心覺得係個天欠咗我啊！我以為我搶到盡踩人油就可以追到前面嗰架跑車，但原來呢個世界唔會因為我努力啲而將我呢個前七變成法拉利嘅。我係一個傳統嘅香港家庭長大，我媽咪就係屋企嘅天文台台長。佢心情好嘅時候，佢全日都係晴天；佢心情唔好嘅時候，我講乜做乜都係錯㗎。有時夜晚 OT 攰到爆，返到屋企只係想食餐飯啫，佢就會黑面鬧我。咁遲先返，啲餸都凍晒啦，唔使食啦。年年帶佢去旅行，你哋以為佢會好開心啊？唔好意思啊，佢返到嚟又會呻，都冇時間買嘢，下次自己去跟團去好過啦。仲有嗰啲經典金句，點解啲人哋啲仔女咁好，你哋咁衰嘅？我咁辛苦，你哋都唔幫我？日日就好似屋企啲背景音樂咁樣無限 loop。嗰陣，我以為自己只係一個聽眾，但係原來呢啲説話係會入腦㗎。我漸漸都變成一個怨婦2.0。你哋覺得人生最精彩係乜嘢啊？係隨時都會俾驚喜你啊！不過係驚多過喜啊！我喺一間公司做咗19年。我由一個薯仔做到 OC Food， 我諗住穩穩陣陣就做到退休啦。點知有一日公司俾咗個大信封我嗰刻我真係唔敢相信，我更加嘅就係唔甘心。我差一年就可以攞嗰個20年老人金牌㗎啦。我嗰陣晚晚喺屋企問自己，點解係我啊？我做錯咗啲乜嘢啊？嗰陣唯有同自己講，呢個世界就係咁唔公平㗎啦。同一時間，我爸爸確診咗末期嘅 cancer， 我為咗多啲時間照顧佢，我就轉咗行，做一啲時間比較自由啲嘅工。點知一
又撞正咗嗰個世紀疫情。我嗰刻，我覺得我嘅人生好似俾人一腳踢咗去黑洞入邊咁樣。我唯有同自己講，算啦 ，Stephanie，你條命咪同澳牛嗰啲炒蛋咁樣，係整定㗎。當我最頹、最無助嘅時候，我男朋友有一日好認真咁同我講：點解你成日都咁多抱怨、咁多負能量嘅？我同你一齊都覺得好辛苦，唞唔到氣。我聽到嗰刻，我呆咗。不如你哋都講句公道説話，我真係有咁怨婦咩？係啊，好啊！啱啊，係啊，我一直都覺得自己係受害者啊！我以前日日都呻我阿媽點樣俾負能量我，原來我不知不覺都變成另一個佢去對待我身邊最愛嗰個人啊！同男朋友分開咗之後，我頹咗好耐。有一日唔想留喺屋企對住我媽，我就落街去公園散步，諗住靜一靜。我行咗一陣，坐喺棵樹下邊唞下。我抬頭一望，見到棵樹寫住無憂樹，無憂。我嗰刻好似聽到個天同我講：喂啊 Stephanie，你究竟想怨到幾時啊？原來我一直戴住呢個灰色嘅眼鏡去睇呢個世界，所以呢個世界咩都係灰色嘅。嗰一刻，我決定要除低呢副眼鏡，我唔要再做怨氣嘅 KOL 啦。既然我改變唔到人哋，其實我都可以改變自己嘅心態。遇到困難嘅時候，我唔再問點解啊，而係我會諗，其實我從中可以學到啲乜嘢呢？我學識咗一樣好有用嘅嘢，就係感恩。每日臨瞓之前，我會問下自己，嗰一日有咩值得我感恩嘅呢？我感恩份工唔要我先有好勇氣去轉行，去發現另一個世界。我感恩我爸爸用生命最後嗰段時間教識我咩叫珍惜。我感恩我媽媽教識我咩叫忍耐。原來我把口由點解變成感恩嘅時候，呢個世界嘅人生係會唔同咗㗎。而我同我媽媽嘅關係亦都有咗變化。有一日我望住佢，我覺得佢啲白頭髮同皺紋都多咗好多。我先發覺，原來佢嘅青春一直奉獻咗俾我哋呢個屋企。佢嘅愛其實一直都喺度，不過我以前淨係睇到佢嘅抱怨，睇唔到佢嘅付出。有一日，我鼓起咗勇氣同我媽咪講：媽咪，多謝你啊！嗰一刻，佢冇講嘢，但我見到佢笑。嗰陣，我先覺得原來呢個世界真係有一番溫暖啊！唔係因為我變得有錢咗，變得好溫咗，係我用一個新嘅 filter 愛去睇呢一個世界啊！以前我成日話呢個世界好唔公平，原來呢個世界一直都好公平，因為我同在座各位一樣，每日都有24個鐘。以前我就用所有時間去抱怨，而家我就會用所有時間去感恩。我感恩
我身邊有一班好朋友，同我屋企人，無論點樣，佢都會喺我身邊陪住我。最後，我要感恩我自己，我要感恩喺黑洞之中一直冇放棄嘅自己，我感恩我自己學識放低呢個抱怨，去學識愛人同愛返我自己。我終於可以同自己講一句 Stephanie， 多謝你。而我呢個前妻亦終於明白，呢個世界公唔公平，唔係你揸緊咩車同行緊咩路，而係你用咩心態去揸。當你心中有愛同感恩嘅時候，所有路牌都會變成祝福。我係金雲19嘅 Stephanie， 多謝大家。